好，第五題，咁呢個係一個 ratio 嘅問題啦。咁佢就話 the ratio of the capacity of a bottle to that of a cup is 4 to 3. The total capacity of 7 bottles and 9 cups is 11 litre. Find the capacity of the bottle. 咁其實 capacity 咧呢度咧講緊係一個 volume 嘅 concept 嚟嘅嚇。佢咧就話咁原來咧佢嗰個可以一個 bottle 可以裝到幾多嘢嗰個比例咧，相對一個杯係4:3。跟住之後咧，佢又話咁樣7個樽7個 bottle 同埋9個杯咧，咁佢總共可以裝到11公升嘅嘢噃咁樣。咁究竟一個樽咧，佢究竟個 capacity 係幾多？咁其實咧，佢係想通過個問題咧，俾2個 hint 你，跟住咧上你 set up 咧呢個第一條公式同埋第二條公式嚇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一式二式嘅問題，或者可以英文叫做 simultaneous equation。咁做呢個之前呢，當然我哋要 let 翻一啲 variable 啦。咁如果做 MC 我就唔使呢 step 嘅。咁但係因為而家做 long quit 一定要落 step 分嚇，咁所以呢，一定要 let 翻啲 variable。OK， 咁所以我哋 let x litre be the capacity of a bottle。跟住 y litres be the capacity of a cup。OK， 咁咧佢第一條公式咧，佢就話x 比 y 咧就等於4:3嚇。第二條公式咧就係 7x 加 9y 就係等於11嚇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其實我哋 set up 第二條公式嘅時候，我哋寫 7x 加 9y 係等於11，我哋就冇話係11 litre。咁點解咧？就因為其實咧，因為我哋原本已經 let 咗 x litre be the capacity of a bottle 同埋 y litre be the capacity of a cup 嚇。咁如果我哋冇寫到 litre 喺嗰個assumption 嗰度咧嚇，咁其實我哋呢度要補翻個 litre 嘅嚇。咁樣嘅話咧，計數嘅時候就會好麻煩嚇。咁所以咧，我提翻大家呢個位咧，記住要留意翻，要寫翻 unit 嘅。OK， 咁我哋放到兩條公式出嚟啦。咁我哋之後應該點做咧？我會建議大家諗下，其實佢想我哋揾咩先？佢想我哋揾 capacity of a bottle 即係我哋想揾 x 出嚟。咁如果我哋想揾 x 出嚟咧，其實 y 對我哋嚟講有冇意思咧？冇意義嘅個 y 我哋可以揾 y， 但係咧揾到 y 咧唔會有分，係揾到 x 先有分。咁所以咧，我建議我哋喺做 simultaneous equation 嘅時候咧，個 purpose 都係 eliminate 個 y 先嘅。OK， 咁好啦，我哋睇翻先。From 1跟住 x 除翻 y 咧就等於4:3嚇。咁所以 y 咧就會係3/4x 啦。咁我哋當呢條係第三條公式。OK， 跟住代翻第三條公式入去第二條公式，咁可以 eliminate 咗個 y 啦。7x 加9乘翻3/4x 就等於11，係啦。咁跟住咧之後咧調翻啲 term 之後咧，我哋會發覺 x 咧等於4/5。咁所以咧 the capacity of a bottle is 4/5 litres。OK，